錄呢段片嘅原因啦，咁最大嘅原因都係想多謝翻 Miss Kiki 老師咁用心咁去栽培佢嘅小朋友啦。咁小朋友喺過去一年啦，咁我見到佢無論自信啦、學術方面啦，咁都進步咗好多咁樣嘅。咁今年嘅考試啦，咁佢都成功攞到陳守仁 offer 嘅。喺6000幾個參賽者入面啦，咁佢成功攞到 offer，我覺得係一個好值得驕傲嘅事嚟嘅。因為其實我都本身估唔到佢可以攞到呢個 offer 咁樣啦。咁係啦，咁講翻上堂方面啦，咁Miss Kiki 咧每次上完堂都會同我哋分享翻小朋友嘅優點啦、缺點啦，就同我哋講翻有咩方法可以令到小朋友更加學習到嘅。咁我都好欣賞呢樣嘢啦。咁喺呢度就衷心多謝 Miss Kiki 老師。